Hello，大家好，你有冇諗過咧 AI 都可以去幫你睇風水呢？咁袁生師傅咧最近咧就完成咗呢一個咧一直都想搞嘅 AI 睇風水嘅 web app 啦。咁咧呢個網頁咧其實咧就可以透過 AI 嘅方法啦，配合一啲衛星圖啦、3D 嘅平面圖啦，甚至你單位上面嘅一啲咧畫出嚟嘅一啲 3D 平面圖咧，去幫你去輔助睇你屋企嘅風水，而且咧費用係全免嘅。咁首先咧你入到嚟咧，你可以打你屋企嘅地址啦。咁你會譬如我呢度輸入咗啦，沙田第一城25座啦。咁打咗去之後咧，佢就會自動幫你咧去定盤咧，捉咗個坐向。咁譬如呢個單位咧就係沙田第一城嘅25座啦。咁你會睇得到咧，你個單位上面咧乜嘢嘅坐向啦，乜嘢嘅方位啦，8個嘅方位咧，邊啲位置係好，邊啲位置係唔好嘅。綠色咧都係好嘅，紅色就係唔好啦。咁呢啲線咧就係呢啲氣流啦，呢啲氣流咧會即刻捉到咧你單位上面咧其實係吹緊一啲咩嘅氣嘅。咁呢啲氣咧紅色就係唔好啦。咁好明顯咧，依家咧佢收緊嘅氣咧就唔係咁好啦。咁其次咧就係有平面圖啦，你可以將你嘅平面圖咧搭翻上去啦。咁從而咧你就會知道咧你自己嘅單位上面咧邊一啲位置咧係好，邊一啲位置係唔好噶啦。咁上面咧亦都好多唔同嘅功能啦，譬如咧氣流就啱先講嘅一啲氣啦，水法咧就係睇到咧你單位上面咧有冇一啲咧唔好嘅水或者好嘅水，譬如有啲反攻水啦，一啲唔好嘅路況咧都可以睇到，撳落去就有解釋噶啦。咁煞氣圈咧就係你單位上面咧附近有冇一啲煞氣啦。咁譬如傳統上面我哋覺得一啲垃圾站啊、一啲警署啊、一啲醫院啊、一啲墳場都係一啲唔好嘅氣啦。咁會睇到你單位附近咧會捉晒出嚟咧邊啲係唔好，邊啲係好噶。咁結穴咧就可以睇到你單位上面咧咩位置係明堂啦，邊啲位有結穴啦，邊啲位係好同唔好咧都睇得到啦。40咧就係呢個玄武啦、青龍啦、白虎、朱雀啦，咁可以睇得到咧邊啲位置好，邊啲位置唔好啦，開唔開闊都有嘅。龍脈咧就可以撳落去咧附近條行龍咧，睇得到咧附近啲山咧係邊度有龍脈咧，係指去你單位上邊嘅。咁最緊要咧就係個形煞啦。嗱，形煞咧就可以睇到咧你捉到佢附近有乜嘢嘅一啲煞氣㗎。咁譬如探頭啊、甩風啊、天橋啊、天斬啊，甚至係一啲唔同嘅形煞咧都可以睇到。咁如果咧你係平面圖上面咧俯視嘅位置咧睇得唔清楚咧，咁我哋拉落去就有呢個 3D 嘅平面圖啦。咁 3D 嘅圖咧就可以即刻睇到你個單位啦，有咩煞氣啦。譬如咧呢度咧又見到有反攻啦，跟住咧天橋位置咧就有個天橋嘅攔腰煞啦。咁再落去有啲咩煞氣咧都可以睇到㗎。嗱，呢度咧佢會自動去飛去睇嘅。咁如果你係覺得咧咁樣睇得唔舒服嘅話咧，你可以咧自己咁樣去睇逐個去 3D 咁樣去睇。咁如果你係諗住準備要搬屋嘅話，呢個工具咧就好方便咧，可以幫你睇到有咩風景啊，幾多樓啊？譬如你係25樓嘅話咧，大概呢啲位置啦，你可以睇得到對面嘅風景係點，附近有咩煞氣㗎。咁再落去咧就係咧由於上面啲嘢咧可能都比較專業。咁下邊咧就有個 AI 嘅總評，佢會俾咗個評分你嘅，100分滿分咧，睇到呢個單位上面咧好定唔好。咁下邊咧仲有一個平面圖嘅工具，咁你可以打低你一啲幾樓幾室啦，咁佢會揾得到你單位嘅平面圖嘅。咁譬如咧呢度揾到你單位嘅平面圖咧，你就可以裁剪啦。譬如你覺得呢個單位係你嘅平面圖，咁你裁剪咗落去咧，撳落去呢個套用裁剪啦，咁佢就會即刻生成你自己單位上邊咧嘅一啲各個宮位啦，內邊嗰個走勢啦，呢啲牆壁啦，咁係完全 3D 咧，可以自己去計劃一下你自己單位上面咧點樣去佈陣，點樣去擺位㗎。咁譬如咧呢度咧，你可以睇得到啦，9宮格入邊咧原來咧最好最唔好嘅地方喺邊度啦？嗱，譬如呢個紅色嘅位置咧，就係講到咧係咪見到有倉毒呢個位置啊？咁呢個咧雙九喜慶咧就代表咧原來咧正呢個北邊咧係你屋企個財位嚟喎，原局嘅財位。咁咧你可以瞓呢間房咧就最旺啦，好明顯。咁呢度咧缺角你見得到咧已經睇得到出嚟啦，AI 已經幫你捉咗出嚟。咁你唔覺得九宮格唔啱咧，可以睇羅盤啦，咁可以着咗一啲吉凶嘅位置啦，咁逐啲去分析。仲可以你加埋翻你啲家人啊，或者係你自己屋企人啊嘅一啲功能上面去分析咧，邊啲人咧瞓咩房會好啲㗎？咁咧瞓床咧就可以自己加張床落去啦。譬如我瞓呢度嘅咁瞓張床，咁你可以自己研究一下啦，邊啲位置係好，邊啲位置唔好㗎。咁咧呢啲位置咧都有解釋啦，唔同嘅吉凶啦。咁其次咧你可以比較下兩間屋嘅。咁譬如咧我有即將要搬嘅，咁你有兩個地址去揀緊邊個屋苑好啲啊？咁你自己可以去比較啦。咁其次咧就係一個詳細嘅 AI 報告啦。咁呢個 AI 報告咧會喺各個方面啦，譬如喺理氣上面啦、巒頭上面啦、形煞上面咧去打分。咁咧你就會知道你單位咧係一個好嘅單位咧，定係唔係好嘅單位啦。咁其次咧就係一個綜合嘅分析啦，會係解釋一下咧點解呢啲分咧係好定唔好啦。
再下邊咧有個今日嘅風水啦，可以睇到每一日嘅吉凶嘅位置啦。咁你可以輸入翻你自己嘅風水年命啦，因為一間屋好咧同埋唔好咧，咁唔同嘅年命住落去嘅人咧，可能都有所高低嘅喎。咁有啲屋可能好好啦，咁可能有啲人住落去咧反而唔聚財。咁你呢度咧可以自己輸入翻你嘅命卦咧去計出嚟啦。咁全家嘅吉凶啦，睇翻你屋企人成家住落去係咪都啱用啦。擇日啦就係譬如你要去搬屋啊、動土啊、裝修啊，咁你可以擇翻個日啦。水法咧就係睇翻附近一啲水法咧有冇啲反攻啊、角嘅水啊，咁去分析一下嘅。咁形勢亦都可以分析啦，你可以打翻你住幾多樓啦。咁其次咧就係一個咧八方啊嚇，八方嘅吉凶啦，唔同嘅山星水星都有分享噶啦。咁開運嘅攻略啦，呢個月咧有咩宅運去分析啦。咁今個月咧有冇啲吉日啦？咁如果你要去分析一詳細版嘅未來嘅吉日宅遠少少咧，你可以用詳細版啦。咁咧就係一啲四靈嘅分析啦、煞氣嘅分析啦、巒頭嘅分析啦、元凶水法嘅分析。咁同埋咧就係一啲巒頭嘅分析噶，冇一啲特別嘅格局啦。咁同埋咧就係你屋企咧有冇一啲好嘅格局都會揾到出嚟噶。咁其次咧就係一啲凶宅嘅記錄啦。咁咧我就會爬咗好多一啲新聞嘅記錄啦，抄下咧你個屋苑附近有冇上過報啦。咁上個報咧就多數都唔方好嘢，係一啲可能自殺啦或者乜嘢。咁我會爬咗好多啲新聞嘅內容俾你。咁其次咧就係一啲城門訣啦。咁呢啲可能比較複雜嘅，你可能唔明咧就要問下右下角嘅 AI 啦。咁譬如咧你右下角嘅 AI 咧，咁其實咧都有一個免費嘅服務啦。你有啲咩問題唔明嘅話咧，咁你都可以問下佢噶。咁其次咧就係八宅啦，八宅上面嘅吉凶啦，咁仲有一個樓價走勢，呢個只供參考嘅啫。咁咧亦都咧會分析埋未來2年噶，譬如咧佢話2027年咧是非星唔係幾好啦，嚟咗啦。咁再未來分析咧，你都可以詳細分析落去噶。咁 AI 咧亦都會幫你分析啦，有唔明可以問佢啦。咁一啲理氣上面嘅分析啦，每個宮位上面嘅分析啦，風水嘅佈陣可以點擺啦，風水嘅禁忌啦，風水嘅擺件嘅建議啦。化解嘅清單啦，刑煞嘅偵測同埋一啲巒頭嘅吉凶。咁咧以上嘅嘢咧都係完全免費嘅。咁咧每一次搜尋呢個地址咧，其實嗰個費用咧後台上面咧都用咗唔少嘅 API 嘅 token 啦。所以咧呢個免費嘅報告咧，大家咧趁住佢仲係免費咧，完全免費就可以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啦。咁如果咧你係覺得自己咧唔夠喉，想詳細啲去睇咧，咁你可以解鎖呢個詳細版嘅風水嘅命書啦。咁咧係會完全咧幫你分析，有成24頁咧詳細咁去分析你呢個地址㗎。咁咧最平嘅版本咧199咧就會即刻咧幫你去發出呢個免費 AI 版啦。咁如果咧你係想我幫你睇嘅話咧，就可以加多200蚊啦。咁我咧會幫你去對盤啦、定坐向啦，咁攞埋你屋企人嘅八字咧睇下呢個單位啱唔啱你㗎。咁咧如果你係想升級，真係咧睇完之後咧想去擺翻個陣咧，催旺一下成間屋嘅風水嘅運勢咧，咁你亦都可以咧升級落去啦。咁如果你係之前買過199或者399嘅話咧，咁個費用咧係可以扣翻落去咧風水佈陣上面㗎。咁呢個風水分析嘅功能咧，咁依家咧仲係完全免費㗎。咁所以咧就即刻咧撳落去影片下邊嘅連結啦，去即刻試用一下啦。咁咧以上嘅資訊咧暫時咧都係只供參考嘅啫，因為咧係仲有好多功能咧需要去增加上去，同埋咧都好需要你嘅 feedback 咧去話俾我知呢一個網頁咧有咩優化嘅地方㗎。咁文生師傅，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